P，我打笑咯。按咗未啊你？都我撳咗掣啦，你唔好當我傻仔咁啦，雖然我係傻仔。傻仔。你喂，掂緊上去之後係叫雲彩木喎。雲彩木咁奇怪嘅。杉木原木啊，明明就點解雲彩木你昆我啊？咩啊？明明就係杉木原木，你試下將佢變成咩啊？文？打完先。你將佢變成嗰個咁嘅木材嘅話，我唔木板嘅話，你會發覺咩？唔變，我唔變你啱女，你攞俾我睇，我呢個我嚟燒我要。噔噔噔噔噔噔，我話記憶唔夠高。雲杉木板，咚咚咚咚。耶！樹葉嚟嘅咁大聲做乜？咁。好窒。我聽有啲啊，你唔好講粗口啊。冇講過咯。噠噠啦噠噠噠噠噠噠咯。哦，做木狗啊，冇木板。嘟嘟。我都明點解個名改成木板咯。哇！嚇到我。不嬲都木板嚟㗎啦。佢之前叫木材啊嘛。係咩？喂。哦，我開咗 TMI。哇！你做？喂？喂，你做乜拎咗喺度啊？唔好我斷線。等一等下。OK， 得啦，啱啱你機我重登咗。OK。你而家我隔離出面仲喺度掘緊嘢，嚇到我。一、二、三、一。你拍完記得噏喎，好似之前拍過嗰兩個極限生存都冇噏到。我噏咗㗎，唔知點解 short 咗咁咋，所以我決定咗要重拍啦。no， 你聽唔到開極限啊？嚇？冇嘅。你有得閒整一整你部電話，我發覺你部電話成日一機。咩啊？咩電話 RC 嚟㗎？哇！喂！喂！你講完即刻甩機。喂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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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我冇整你包。喂，俾你。俾你啊！Only Oreo。講翻石頭先。我今晚就喺度過喎。嚇？拜拜。喂？拜拜。喂？喂？喂？係啦，我查兒童先。我真係知佢講乜嘢。我決定要做殘忍嘅事啦。啊！我要做殘忍嘅事，對唔住啊。喂？好，搞掂。我聽到自己回音，好似唔好意思，我做咗啲殘忍嘅事啊，對唔住。我整容羅啊，你唔好做啊！唔夠做啊我。陣間打佢嚟。咁樣咪住咁，我自己一個人拍住先啦。你冇識出啊？殺咗你啊！好，我哋而家翻返嚟啦，啱啱佢有少少嘢做，咁我哋而家就繼續啦。你頭先停咗咩？係啊。哦。
而家同某位實況主一樣，都係偷拍緊嘅啫。你喺邊度？做咩用我嘅？我整嘅。唔好再鬧翻嚟啦！啲貨包留翻俾我，要落去洞窟探票。咪中嘢？快點啊！有乜嘢？燒緊嘢啊！廢話。你燒緊嘢要出聲嘅咩？我面前突然間浮現咗一塊豬扒出嚟。爭嘅添。我做咗好殘忍嘅字喺度，有冇話？你自己留翻啲木嚟起屋啦。我唔起屋啊，你起啊。啱啦，我用晒啲原木你先講嘅。入面仲有啊嘛，用我。應該再掘過啦，而家落去洞窟探險啊！你揾到洞窟啦咩？係啊，呢度咪係咯。嚟邊啊？頭先突然間見到個人頭飛咗出嚟。冇啊！人頭。哇！你唔好等我未拆完火把之後，成隻烏去拍樣喺度。得㗎。起毛炭。新火把。有炭咩？有啊。自奇，我自己攞住咗啲炭。啊！好肚餓啊！我講緊真人啊嚇，唔係講而家。不過而家都好肚餓。哇！因為掘價又揾到個洞窟啦耶！頭先嗰邊都有個。係啊，你嗰邊啊？啊！真係得啲炭耶！不過冇耶。杉木屎咯，同平時一樣，勁醜樣，勁黑。喂！我平時咁愛你啊，呢啲豬！我平時咁中意你，竟然嚇我。因為佢見你咁樣，所以行過嚟嚇到你好靚仔。雖然呢個廢噏。你好知啊！甘蔗 out。喂，夜晚啊，大哥。嚇咁快，我仲掘緊炭喎。甘蔗。做咩聽你講坑爹？甘蔗啊，坑爹。好嘢，豬扒。哇！好多炭啊，救命！我好多豬扒。我仲好黑添呢度。追過你炭，收工。你唔好傳我。34嚿炭。最衰開頭冇鐵礦。好。牛排。都喺座石山度起嗰個陣間。哇！又揾到個洞窟，幫我陣間燒佢。我唔得閒喎。哇！你咩嚟㗎？我火把。喂，唔好放咩啊！喂！我俾你啊！多謝。我哋仲快速咁度過呢一個。全部呢啲唔知乜嘢嚟嘅。壓力喎。我哋而家快速暫停啦，跟住我哋就刮完啦，就當屋企啦，可以暫停。同埋我哋喺個洞窟喺邊啊？喂，我唔知啊。咁啦，就朝頭早啦。我哋係。